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我哋上幾期咧都講咗好多咧世界唔同地方嘅故事啦，咁啊分別有馬來西亞、新加坡啊同埋日本啦。本來我今期咧就諗住咧回歸翻香港噶啦，咁但係咧喺揾資料嘅期間咧，我又發覺咧，咦，其實喺香港隔離嘅澳門咧，就好似我哋一直都冇講過喎。咁所以咧，其實咧本身澳門咧亦都係香港人成日去嗰個地方。咁啊，雖然地方就唔係好大啊，咁啊當中咧，但係亦都流傳咗好多咧就靈異嘅故事嘅。咁啊，今集咧就同大家咧就傾一傾。咁如果大家聽完呢一集之後覺得中意嘅話咧，麻煩大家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最好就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嘅啦。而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啊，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用以下嘅方法嚟支持我哋。咁好啦，咁呢度咧就借啲時間咧，就多謝幾位朋友先。咁我哋分別就係Pan 啦、BB 井、LTH、佩旺、Cola Chan、Wong Gary、Wei、Candice、溫思亮、CC 權、成三、Little Devil、耶妹同埋耳鈴風嘅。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就 Super Fans 支持咗我哋嘅。咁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咁跟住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咧澳門嘅非常出門嘅景點附近嘅，就係呢個大三巴牌坊啊。咁啊，但係故事咧就唔係發生喺即係大三巴牌坊嗰度嚟嘅，咁佢就發生喺咧喺佢附近呢一個民居裏邊嘅。咁啊，話說有一家人咧就住咗喺咧就一個大廈嘅地下嗰個位度嚟啦。咁嗰家人咧基本上就一家四口嘅，咁就一對夫婦啦，加埋一個仔，咁啊同埋佢哋個婆婆啦，咁啊四個人一齊住啦。咁就嗰家人咧，佢兩公婆咧日頭咧都要翻工嘅，咁啊變咗咧就由個婆婆咧就主要咧就睇住佢嗰個5、6歲大嘅仔啦。咁啊其實起初嘅時候咧，一切咧都好正常嘅，但係咧就直到有一日咧，嗰個婆婆咧就覺得佢個外孫仔咧就有啲古怪。咁啊佢唔知點解咧就成日咧就即係佢唔喺個廳度啊，成日就走入自己間房裏邊玩啦。咁啊但係咧間房啊得佢一個人嘅啫嘛。但係咧，佢就成日咧就聽到咧嗰個小朋友啊，就好似同人傾偈咁嘅聲。咁有陣時咧就會笑得好開心，喺度哈哈哈咁喺度笑嘅。咁啊，收尾有一日咧，婆婆就好奇啦，咁佢啊捉住個外孫仔咁啊問佢，即係佢話：喂，點解你成日喺間房裏邊就自言自語，又好似好開心咁啊？咁之後咧，嗰個外孫仔咧就答佢啦。佢話咧，喺床下底咧有個伯伯咧就會走出嚟嘅。咁佢咧就會講好多故事俾我聽。佢講嗰啲故事咧全部都好得意嘅。咁啊婆婆咧就覺得有啲奇怪嘅，咁就同心尾就結果就等佢爸爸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同佢講啦，即係話：喂，你個仔出現啲咁嘅情況喎，咁啊話俾佢爹哋聽啦。咁佢爸爸佢就話：唉，冇嘢嘅，啲小朋友悶咗頭，所以自己喺度幻想個朋友出嚟嘅啫。即係呢啲好多細路仔都會噶啦，唔使咁緊張嘅。但係心尾咧，佢爸爸又再諗一諗，佢不如咁啦，佢邊個，即係因為個婆婆仲有個外孫女嘅，佢話咧。日頭嘅時候，你一係就即係帶埋嗰個外孫女嚟同佢一齊玩，陪下佢。咁樣咧，有個人真係陪佢玩咧，咁好快佢就唔會自己喺度胡思亂想噶啦。咁啊，結果佢阿婆婆真係聽佢講啦，咁啊真係帶咗佢個外孫女嚟咧，就陪嗰個小朋友。咁啊，但係咧，自從個婆婆帶咗個外孫女嚟陪佢個孫仔玩之後咧，咁啊其實咧個情況咧都冇改善喎。咁即係日頭個。即係孫女嚟到咁啊，當同個孫仔玩咁啊，當然佢就唔會自己入間房裏邊，即係又喺度自言自語啦。咁但係到夜晚嘅時候，個孫女走咗之後咧，就嗰個孫仔咧又故態復萌啦。咁啊，又係喺間房裏邊咧，就都係自言自語咁。咁啊，結果收尾咧就有一晚啦，咁佢個爹哋咧就即係覺得奇怪，咁啊忍唔住咧就咁啊，結果就入去佢間仔間房，諗住就問佢，咁啊想問下佢究竟係同啲咩人傾偈咁樣啦。咁啊！但係點知入到去間房嘅時候咧，就唔見咗佢個仔喎，即係揾勻成間房都見唔到佢個仔。咁啊，而當佢四圍揾唔到嘅時候咧，咁佢又諗翻起佢個仔就話，即係佢個伯伯喺床下底度走出嚟陪佢啊嘛。咁於是乎咧，佢就睇下佢個仔嘅床下底啦。咁點知就發覺咧，佢個床下底裏邊咧就真係咧有一個窿喺度，即係好似地道咁嘅地方嚟喎。咁佢又覺得奇怪啦，咁於是佢就搬開咗張床，咁啊自己咧就行入咗個窿裏邊，一度嗌住佢個仔個名咧，就一度落嗰個地洞度揾佢啦。因為咧其實咧佢起初嘅時候咧就諗住嗰度即唔會係連接咗條地道咁誇張嘅，
咁就可能諗住間屋裏邊本身就有個可能地牢仔咁嘅地方嘅啫。咁但係咧，當佢落到去嘅時候咧，就發現個情況當然就唔係啦，就直情咧係成條地道嚟嘅。咁啊，佢當時都冇辦法啦。咁你個仔又唔見咗，咁啊唯有即係喺條地道度揾佢啦。咁佢一度行嘅時候咧，佢聽到遠處咧佢個仔把聲。咁佢個仔咧就有把聲就同個人講啦，佢就話：爸爸，我今日帶咗我爹哋咧嚟揾你啊咁樣。咁啊，於是乎嗰個爸爸就聽到佢個仔把聲之後咧，咁啊更加肯定原來佢個仔就喺前面嗰個位啦。咁啊加快腳步啊上去走去佢個仔嗰個地方。咁啊點知去到嗰陣時啦，即係佢真係見到佢個仔啦。咁啊見到佢個仔，同時咧佢就見到佢個仔咧前邊咧就企咗個神父喺度啊。但係嗰個神父咧就即係半透明嘅，即係靈體嚟嘅。咁啊當時嗰個神父嘅靈體咧就對住嗰個男人咧就微笑咗一下。咁之後咧就慢慢咧就消失咗。咁啊當佢消失咗之後咧，咁佢又即刻走上去就攬住佢個仔啦，即係問佢發生咩事啊咁樣。之後佢仔又即係一面鎮定咁同佢講，佢話冇事啊，阿伯伯帶我落嚟呢度玩啫嘛。阿伯伯成日都即係講啲故事俾我聽啊，佢係好人嚟㗎。咁呢個時候佢爸爸咧先至望清楚咧，就喺嗰個地道，即係佢個仔對住嗰個地方啊，就有一個咧有副白骨喺度啊。咁副白骨咧本身上邊咧就披住件衫嘅，咁就似係嗰啲神父啊嗰啲咁嘅衫嚟嘅。咁啊即係更加肯定就係頭先佢哋就見鬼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個爸爸咧就嗱嗱聲咧就即刻抱起佢個仔咧，咁啊離開咗個地道。咁咧就收尾咧亦都咧就報咗警，即係話即係有件咁嘅事發生啦，即係發現咗啲屍骸啊咁樣啊嘛。咁啊收尾就真係就即係報咗警之後咧，就啲警察嚟到睇一睇之後咧，咁啊發覺哇真係唔掂喎，真係佢有個地道裏邊真係有條屍喺度喎。咁啊收尾又嚟咗好多人啦，咁啊搞完一大輪之後咧，咁之後嗰個警察咧就話翻俾嗰家人，即係個爸爸聽啦。佢就話呢條地道咧就基本上咧就係駁咗去咧大三巴牌坊嗰度嚟嘅。咁啊因為咧其實舊陣時咧就嗰啲傳教士咧就唔係咁受當地村民嘅歡迎啊，即係有陣時仲會受到佢哋嘅攻擊。咁所以咧喺佢哋嗰個即係教堂嗰度啊，即係而家嘅大三巴牌坊個位置咧，其實佢哋咧就起咗啲地道咧，就要嚟逃走之用嘅。咁啊咁啱咧喺嗰陣時咧就條地道咧就接通咗咧佢哋呢層樓嗰個地底。咁佢哋就睇過嘅，咁就應該咧嗰個神父嗰個骸骨咧就係當年嗰啲神父嚟嘅。咁佢可能即係唔知係當時即係俾人迫害啊，定係佢孭埋嘅時候，收尾缺水缺糧嘅情況下就即係死咗啦。咁但係咧個屍骸咧就留翻喺度。咁佢哋咧就即係而家咧就會咧就執翻佢上嚟咧就會處理翻佢嘅啦。咁啊後尾自從就即係搬走咗個神父啊遺骨之後咧，佢哋收尾亦都封咗個地洞啦，即係間屋裏邊嗰個方向。咁啊，從此之後咧，咁佢嗰個仔咧就再咧就冇話有個伯伯咧嚟講古仔俾佢聽啦。嗱，咁啊個故事就嚟到依度。咁但係其實我就有少少疑惑嘅呢個故事，即係睇翻嚟之後，即係如果你間屋咧無端端有個窿咧，最緊你入伙之前咧，你會發覺噶嘛。即係但係點解當時佢又唔發覺，收尾就有咧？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令人會有啲少少疑惑嘅地方啦。咁就但係姑且唔提啦。咁就但係咧就講翻咧。原來咧大三巴牌坊嗰啲地道咧係真係有嘅喎。咁啊就佢哋而家已知嘅咧，其實都有兩條。咁一條咧就係由嗰個牌坊嗰度咧就去嗰個大炮台嗰個地方。咁啊另一條咧就通去咗咧一條叫關前街嘅地方嘅。咁不過咧兩個地道咧而家都封閉咗噶啦。咁喺呢度臨尾咧就要補充翻少少先，因為頭先咧就為咗唔影響個故事個進度咧，咁就有啲嘢就冇講到嘅。咁就話翻啦，大三巴牌坊呢個地方啦，即係而家嚟睇咧，就只不過係一個即係好似一面牆咁樣，即係佢係一個高牆咁樣，同埋有啲樓梯喺度。咁其實咧，佢嗰度原本咧係間大教堂嚟嘅。咁啊，收尾喺1835年嘅時候咧，有一日咧就1月26日，咁啊，因為有個廚房工咧就唔小心啊，咁啊，結果就搞到起火，咁啊，結果呢間教堂咧就燒毀咗。咁啊，到最後咧就燒剩咧，而家咧見到嗰一面牆。咁由於嗰邊得翻一面牆嘅時候，個感覺咧就即係變咗係有啲似中國舊陣時嘅牌坊啊。咁所以咧，一般咧當地嘅人或者外邊我哋嘅遊客啦，都會咧就即係叫嗰度大三巴牌坊，咁就唔會叫嗰度做教堂嘅。咁啊，而就當時嚟講咧，就真係咧佢哋傳教士咧，即係當時嘅傳教士啊，就真係就唔係咁受當地居民嘅歡迎嘅。咁啊，亦都真係試過咧，就有人去教堂度咧做出一啲搗亂嘅行為咁樣，咁所以咧就變咗挖地道呢件事，以為方便逃走咧，都係一件即係正常嘅事啦。咁啊，呢個故事究竟係屬真屬假咧？咁啊，就留翻大家咧就自己去判斷啦。
嗱咁啊，除咗呢個即係地道嘅故事之外啦，咁啊，其實喺大三巴附近呢，亦都有一個都市傳說嘅。咁但係就本身就唔係太靈異，不過就純粹都幾得人驚。咁啊，講下啦。咁就話說呢，如果你由大三巴牌坊嗰度行去關前街的話呢，你中間咧係要經過一條呢，就一個巷仔咁樣嘅。咁嗰條巷呢，就叫做大關斜巷。嗱咁啊，件事係點樣嘅呢？咁就話說呢，當時啊就即係打仗期間，咁啊基本上大家都即係冇乜得食咁樣噶啦。咁就試過咧，就有一個咧就較為身形肥胖嘅女人咧，就行過嗰個大關斜巷啊。但係咧，就自從佢入咗去之後咧，收尾聽人講咧，佢就再冇出翻嚟啦。咁啊，收尾咁究竟佢去咗邊呢？而收尾咧喺附近嗰度咧，就有一間酒樓啊。就本來咧，因為其實佢哋當時食物已經唔充足噶啦嘛，基本上就冇乜肉嘅供應。咁啊，但係咧，自從嗰個女人失蹤咗之後咧，就有啲咧就有啲肉嘅包子咧就開始賣喺個酒樓度。咁啊，啲人咧就好多人去買啦。咁收尾咧，啲人就講翻啦，就懷疑咧，其實當時酒樓賣嗰啲包子裏邊嗰啲肉嗰啲餡咧，其實就係啲人咧就殺咗嗰個女人之後咧，就攞咗佢啲肉咧嚟整嘢食咧，咁嚟賣嘅。嗱，咁啊，依個就其實就冇乜靈異成分啦。咁啊，純粹都係一個即係當地嘅都市傳說咁解啦。咁其實咧就喺打仗時候發生即係依類型嘅傳說咧，就度度都有噶啦。咁啊，就算之前我哋講香港嘅時候啦，咁啊都講灣仔街市嗰一集裏邊啊，亦都有講咧，就話打仗嘅時候咧，就會即係將啲屍體啲肉咧就賣俾人一樣。咁就基本上可能就咁啊，每逢咧就喺一啲咧即係有戰亂嘅地方咧，可能咧都會咧發生出一啲類似啲咁嘅傳說噶啦。好啦，嗱咁如果講到咧澳門嘅呢個靈異事件的話咧，咁其中咧有一個就不得不提，雖然可能大家咧都之前可能有機會聽過。咁啊，但係都要即係講一講佢啦。咁呢個咧就係關於咧澳門咧33號巴士有鬼故啦。嗱，咁呢個故事咧最初傳出嘅時候咧就係喺個2005年嘅。咁就其實33號巴士線呢，就一條咧就係由筷子基啦去到氹仔嘅一個循環線嚟嘅。咁啊，其實都幾多人搭嘅。咁啊，話說就喺2005年9月14日嗰一晚到啦。其實時間就唔係好夜噶，即係夜晚6點零鐘嘅啫。咁就話說咧，咁啊嗰個巴士咧就即係一度行駛嘅時候咧，就即係已經係載咗好多乘客喺裏邊嘅啦。咁啊，一切咧其實咧都好似係往常一樣咁樣，就好正常嘅。咁但係咧，收尾就去到呢個氹仔電訊站嘅時候啊，就突然之間咧就有一個咧着住校服嘅女學生咧就上咗車。咁啊，結果嗰個女學生就慢慢就行咗去近車尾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其實起初嘅時候咧，大家咧都冇懷疑佢嘅。咁點知咧就過咗，其實都唔係好耐啊。大概即係我諗5分鐘左右啦，咁就見到咧車上面啲人咧就開始起哄，咁啊有啲人咧就搏命係咁撳嗰個即係落車嗰個燈啦，嗰個掣啦，就即係同個司機講話要落車啦。之後有啲人就好驚啊，咁喺度驚叫啦。之後另外亦都有啲人就喺度即係求神拜佛咁樣，就喺度念嗰啲即係南無阿彌陀佛之類嘅啦。咁啊啲人咧收尾就湧晒去咧嗰個巴士咧落車嗰個門口嗰度嚟啊。咁啊有啲唔知情嘅人就問佢哋咩事啦，之後嗰啲人咧就話有女鬼啊咁樣講，咁即係要落車嗰班人咧就指住架車嗰個車尾啦，就叫佢哋自己睇啦。咁啊當時嚟計咧都啲人都冇晒噶啦，咁啊得翻一個即係嗰個女學生喺度。咁啊呢個時候咧個女學生咧其實就企喺個即係車尾附近嘅，咁就啲人一留心睇嘅時候咧，其實佢上身冇咩噶，你發覺唔到有啲咩唔妥噶。但係咧，當佢望到落嘅下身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着住一條藍色嘅校服裙，下邊咧係冇咗對腳嘅。咁啊，換句話講咧，即係嗰個女仔咧，其實就即係凌空咁樣喺度漂浮住嘅。咁啊，即係好明顯就唔係一個人啦，咁樣真係鬼嚟嘅。但係咧，佢又冇做啲咩咧特別嘅舉動嘅。咁啊，只係咧即係默默地咁樣咧就企咗喺度嘅啫。咁啊，心虛，但係啲人見到，當然好驚啦。咁啊，結果架車咧就去到呢個新世紀酒店嗰個站嘅時候咧，就成車嘅人咧全部都落晒車啊！咁啊，到最後咧，個巴士司機咧即係點處理件事咧，咁就唔知啦。即係佢有冇即係繼續行嗰條巴士線啦，定係駛翻巴士廠咧？就即係冇人記載過，冇人講過，就唔知佢點做啦。咁但係咧呢件事咧，當然就自此之後咧就瘋傳咗出去啦。即係大佬，你唔係一個人見鬼喎，你係即係成班人都見到。咁啊，當然喺澳門個地方裏邊就傳得好快啦。咁啊，而更恐怖嘅地方就係咧，即係呢個女鬼出現嘅事件啊，就並不是一次，係咧，收尾佢哋喺一個即係33號嘅巴士嗰度咧，就經常會發生呢件事。咁啲人統計過咧，發生嘅時間咧，大概就由夜晚6點鐘咧到10點鐘左右，咁就咧就不定期啦，隨機咁樣咧就出現嘅。
咁啊喺當時嚟計咧，就的確即係就令到咧，即係澳門嗰度啲人咧就人心惶惶啦。咁但係咧後尾咧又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咁我諗其實佢都係過咗即係幾個月左右啦。咁就收尾咧嗰個女鬼咧就再冇出現過啦。咁啊到呢件事平息咗之後咧，大家先至咧就慢慢夠膽咧，就喺嗰個時段咧咁啊去坐翻33號巴士。咁啊呢個都算係咧就喺澳門裏邊發生嘅件咧就較為轟動啲嘅靈異事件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要講咧關於喺氹仔嗰邊嘅啦。咁就係氹仔嘅海 X 花園啦。咁啊其實咧當地人咧都知道咧就嗰度猛噶啦。咁啊講一講佢嗰個即係點解會話佢嗰度猛嘅原因先啦。咁因為同佢嘅歷史背景咧就有啲關係嘅。咁啊首先就係咧就喺抗戰期間啦。咁就其實都好多時就會有啲人就即係餓死啊之類啦。咁啊，因為如果你唔處理佢的話咧，即係你就會變成瘟疫噶嘛。咁啊，所以當時咧就會有啲人咧就叫做執屍隊啊。咁啊，經常咧就會巡邏嗰度，即係澳門一帶嘅地方啦。咁啊，如果發現咗有屍體的話咧，咁啊就會咧收集咗佢哋。咁啊，收集咗佢哋之後咧，咁佢哋去邊度安葬咧？咁就話咧，當時咧即係未起大橋之前咧，氹仔咧就即係同個市區嗰度咧就略為分開咗噶嘛。咁結果咧，所以佢哋就揀咗去嗰度咧，就即係揾啲船咧，就將啲屍體咧就送咗去嗰度咧，某個地方咧嗰度就安葬。但係其實都唔係叫安葬，即係叫做埋咗佢嘅啫，即係挖個坑埋咗佢啦。咁啊，即係埋完一堆之後，咁上面就鋪翻啲泥。咁之後如果有第二批再嚟的話咧，咁又搭上面咁樣，咁就基本上就即係如果換句話嚟講，即係亂葬崗啦。咁就而據聞咧就咁啱咧，呢個海 X 花園咧。就正咧就係起咗喺咧當時咧即係要嚟即係埋屍呢個亂葬崗嘅上邊，咁所以咧佢就特別猛嘅。咁但係其實咧除咗歷史嘅因素之外咧，你睇翻去嗰度附近嘅地方咧，都即係唔係咁理想嘅。因為咧就喺佢對面嘅地方咧就已經係有個墳場喺度噶啦。咁啊再加上佢附近咧亦都有一間咧精神病院。咁就基本上如果一般人即係置業買樓嚟講咧，都會覺得即係嗰個地段就唔係咁理想啦。咁啊，其實澳門人本身聽講翻咧，就好少喺度住嘅，買樓亦都好少。咁可能咧係一啲咧，即係可能內地嚟到嘅新移民啦，即係佢哋可能買咗樓之後就有居留權咁樣，咁佢哋咧就會咧就喺嗰度買樓多。咁啊，其實咧 X 花園最經典咧就係其實咧就關於一個咧就買樓嘅故事嘅。咁就個故事係點樣咧？咁啊，話說當時 X 灣花園咧就有個業主咧就想放盤啦，即係想賣樓啦。咁正常嚟計咧，應該就會俾啲地產經紀搞嘅。但係如果你咁樣做的話咧，你就會蝕佣啊嘛，即係個 commission 啊，咁你要俾嗰啲經紀啊嘛。所以咧，佢就喺即係交俾經紀賣之前咧，就試下咧，就自己私底下睇下賣唔賣得出層樓。佢方法就係咧，就揾一啲朋友啦，即係朋友搭朋友咁樣將件事傳開去，即係睇下邊個有即係意思睇樓的話，咁就俾佢去睇啊，咁啊賣俾佢啦。咁啊話說咧，佢當時咧就有個朋友，咁我叫佢做 A 阿姨先啦。個 A 阿姨個有個 friend 啦，叫 B 阿姨。咁就話說咧，阿 B 姨咧就真係想買樓喎。咁啊，亦都唔介意咧，就海 X 花園嗰個位置。咁啊，諗住都上去睇下。咁於是乎個業主就俾咗條鎖匙，就阿 A 阿姨啦。因為其實層樓都搬走晒啲嘢噶啦，即係吉屋一間嚟嘅啫。咁就即係冇嘢俾人攞嘅，咁所以就即係交條鎖匙俾人睇都冇乜所謂噶啦。咁啊，於是乎 A 姨咧就帶住條鎖匙啦，咁啊約咗阿 B 姨咧就一齊上去即係海 X 花園度睇樓啦。咁啊，當佢哋嚟到咧，啱啱去到即係層樓嘅樓下嗰陣時啊，大堂嗰陣時啊，咁啊 A 姨嘅電話就響起，咁啊就有人揾佢啦。咁佢又要同人傾兩句。咁啊，其實嗰陣時都已經到咗樓下噶啦嘛。咁啊 B 姨就即係費事即係企咗喺度就等佢講電話啦。咁啊同佢講，佢話不如你有冇鎖匙啊？你俾我上去，我自己睇一睇先啦。咁啊，於是乎 A 又都話啊，好啊好啊，咁啊講咗個即係單位俾佢聽，之後就俾埋條鎖匙去，等你自己上去睇。咁於是乎啊 B 姨啊自己搭 lift 上去睇啦。咁去到，咁啊一開咗度門一睇，哇豪裝嚟嘅喎，即係層樓即係都裝修得唔錯喎。咁啊第一印象俾佢咧就已經係唔差噶啦。咁啊佢於是乎繼續行入去啦。啊點知入到去嘅時候咧，就去到個廳嗰度啦。就見到咧，就有班人咧，就4個人啦。咁啊喺個廳度咧，就開咗張台咧，就喺度打麻雀。咁嗰4個打麻雀嘅人咧，一見到阿 B 姨咧，就走埋去咧。咁啊，大家都一齊停咗手啦，之後就一齊望向阿 B 姨啦。咁阿 B 姨嗰時就即刻見到咁嘅情況，佢就諗：啊死啦！原來之前業主都未搬走嘅，咁啊即係打攪到人添。咁啊佢即刻講句啦，即係因為其實佢
個業主唔識佢噶嘛，佢係搭上搭咁樣嚟睇樓嘅啫嘛。咁於是乎佢即刻同嗰幾個人講啦，佢話喂，唔好意思，打攪晒，我轉頭再上過嚟睇過啊。咁於是乎佢又即係離開咗嗰個單位啦。咁啊，當佢離開咗個單位就搭 lift 落翻去嘅時候咧，就見到A.E. 咧就已經傾完電話，就喺個 lift 度咧就準備撳 lift 上去噶啦。咁啊，於是乎B.E. 見到 A.E. 咧就講啦，佢就話：喂，我上去睇完個單位立過一立啊！你之前又話個單位冇裝修嘅，但係唔係喎，我上去見到啲裝修唔差嘅喎。咁但係咧你就話個單位已經交吉，但係啲業主啊仲未走喺度打緊牌喎。咁啊，因為我頭先即係面懵懵就開門走咗入去，又唔係幾好意思啊。咁啊，不如你而家喺度咧，你就同我一齊再上過去咧，咁就即係打個招呼先，咁之後就先至慢慢再睇啦。咁啊，呢個時候咧 A.E. 就覺得奇怪啦，佢話唔係喎，個業主真係交咗吉搬走，佢冇理由翻嚟呢度嘅喎，因為佢其實自己另外有地方住㗎，佢唔使特登翻嚟打牌嘅喎。佢話你係咪去錯咗單位啊？之後 B 就話啦，佢話點會去錯啫？你講得咁清楚，而且即係要鎖匙開噶嘛，如果揾錯第二間屋度鎖匙邊度開到啫？咁之後 A.E. 又覺得又係喎，咁啊於是乎兩個人咧就即係唔使講咁多啦，唔使拗啦，咁啊一齊再搭 lift 上翻去，再去睇過就知啦。咁於是乎咧，當佢哋搭 lift 上到嗰個單位嘅時候咧，今次又輪到 A.E. 開門啦。咁啊 A.E. 開咗道門之後咧，就發覺咧裏邊咧就乜人都冇喎。咁啊而且個裝修咧真係冇裝修喎，即係普通，即係唔係叫冇裝修，即係大家即係睇個樓應該都知啦，即係淨係做晒油漆啊，即係抿平咗啲牆啊，鋪咗階磚啊，嗰啲簡單裝修咯，即係應該就係嗰啲嚟噶啦。之後 A.E. 之後就轉身同阿 B 講啦，佢話嗱冇係喎，冇裝修喎。咁之後佢仲急腳咧就行入個廳度。之後咧當時就已經冇人喺度打麻雀噶啦。佢話咧，而且嗱邊度有人打麻雀啊？如果頭先有人打麻雀收都收唔切啦，邊度可以咁快即係冇晒人喺度啊？咁呢個時候咧 B 入到睇就好奇怪啦，因為明明間屋咧就的確個單位嗰啲陳設咧就好似你頭先睇嗰個嘅，咁但係咧就原本豪裝嗰啲單位咧全部就唔見晒。咁啊，而且到佢行入啲去到嗰個單位嗰度，即係話頭先有人打麻雀嘅地方咧，而家亦都冇咗人啦。咁啊，其實咧 B 心裏邊諗咧，其實可能頭先自己咧應該可能撞邪啊。於是乎佢就收尾即係就冇諗住再考慮買嗰層樓啦。咁啊，求其同阿 A.E. 講咗兩句之後咧，咁啊離開咗啦。咁啊，結果層樓咧就透過呢個方法咧就賣唔成。咁啊，收尾亦都要咧交翻俾啲地產經紀去搞嘅咧。咁而除咗呢件即係較為完整有個故事之外咧，咁其實都聽翻當地啲人講咧，就話咧，即係海逸士花園本身咧，其實都其他單位都係好邪噶。咁譬如有啲即係直情係喺入邊住緊嘅住戶咧，佢哋夜晚嘅時候啊，就喺房度瞓啦。咁啊，成日都會聽到個廳嗰度咧有電視聲，又有拉台凳嘅聲啦。但係出到去咧就見唔到有人嘅。最誇張就係試過有一次咧，就係聽到出邊有人打麻雀。咁啊，啲即係住戶就走出去睇啦。咁啊，真係見咗咧有4個靈體咧喺個大廳度開咗張台度打麻雀。咁啊，唔知道點解啲靈體啊，即係可能麻雀呢個角水啊，真係太有吸引啦。咁啊，所以啲靈體咧所以都要即係較為中意打麻雀多。咁樣我住戶就見到啲靈體喺度打麻雀，當然嚇到飛起啦。咁啊，即刻即係冇鞋玩劇走咁啊，即係收拾咗細軟啊，離開咗間屋啦。後尾亦都咧就即係搬離咗間屋，就唔夠膽再租啦。咁啊，佢當中澳門即係啲凶宅嘅故事，除咗話即係海逸士花園呢個較為出名之外咧，另外有一度咧亦都咧即係不遑多讓。其實我覺得咧反而仲驚。咁就係話咧，就其實係發生喺一個豪宅度嘅。咁個豪宅就叫做創 XX 亭啦。咁啊，住嗰度嘅朋友應該就知喺邊嘅啦。咁啊，真係真真正正嗰啲豪宅區嚟嘅。咁就話説咧，當時有一個單位咧，就有對夫婦喺度住嘅。咁啊，對夫婦夜晚就翻屋企啦。咁啊，老公啊首先去停車場咧就泊車先，咁啊就喺門口度咧就放低咗個老婆，咁啊佢自己翻上樓先嘅。咁啊點知咧個老婆咧就上到層樓度，即係自己層樓，一開門嘅時候咧，竟然咧見到咧個飯廳度啊，見到自己同個老公兩個咧喺度食緊飯。咁佢一見到咁嘅情景，即係第一剎那就當然覺得好愕然啊，應該話未到驚住。但你諗多兩下就即係過多2秒你就識驚啦。咁啊即刻閂翻門就走啦。咁啊落翻去揾佢老公。之後咁佢老公亦都泊完車上翻嚟啦，咁啊會合咗之後就再翻去睇啦。咁啊通常啲劇情都係即係去到呢個情況之後就應該再去睇就即係乜都冇噶啦咁樣噶啦。咁但係咧點知佢呢次係特別啲喎。咁啊當佢老公咧去到一齊睇嘅時候咧，一開門咧就發覺咧仍然都係見到佢兩公婆咧坐咗喺個客廳度咧食飯。咁啊結果咧就嚇到佢兩公婆咧就死下啦。咁啊一齊咧就即刻閂門走咗。
咁啊，收尾佢哋點解決就唔知啦。咁啊，層樓有冇賣亦都唔知。不過本身呢件事呢個情況呢，我就覺得呢就較為驚嚇嘅。咁啊，大家如果睇開呢個頻道都知啦。咁啊，其實啲鬼呢就好中意扮人嘅。咁所以呢，其實當時嚟講呢，就可能係啲靈體呢就有心嚇佢兩公婆啦。咁所以就扮成佢兩公婆個樣呢嚟就嚇翻佢哋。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發生喺呢澳門呢其中一個呢地標上面嘅。咁呢個呢就係松山啦。咁啊，松山呢就又叫東望洋山啦。咁啊，基本上呢就係澳門裏邊呢最高嘅一個山嚟嘅。咁啊，大概約有90米左右高。咁啊，呢個故事係點嘅呢？咁就話說啊，咁就當地嘅警察呢就有新嘅即係學員出咗校之後呢，就入職嘅時候呢，就有個不成文嘅規定啊，就要個警察呢就獨自一個人呢就上去個松山上邊呢就行一個圈。咁啊，證明佢啊即係夠膽量啊。咁啊，結果呢，收尾試過有一次呢，就有個警察呢，又係新畢業啦，出學堂。咁啊，去到嘅時候又要進行呢個測試啦。咁啊，原來呢，佢上去嗰個松山度呢，兜一個圈呢，就唔係就咁兜呢咁簡單嘅喎。咁啊，其實呢，佢哋都玩到幾邪下嘅。咁佢呢，就要嗰個警員呢，就即係拎住一支香啊，即係點着咗嗰啲香呢。咁啊，去松山山頂上面呢，就圍住嗰個路呢，就行一個圈。即係你夠膽行一個圈之後冇事呢，咁啊，即係證明到你啊，即係先至係合格啦。咁當然啦，呢個唔係真正嘅一個警察入職規矩嚟噶。咁啊，只係相傳佢哋一個呢，即係叫做點講，即係試一試膽，得到大家認同嘅一個方法嚟嘅啫。咁啊，好啦，收尾又真係呢，有一個新嘅警察呢，咁啊入職啦。咁啊，又要進行呢個測試啦。咁啊，於是當晚呢，佢就即係上到松山啦。咁就呢，就點起咗一支香，咁就開始呢，就圍住個山頂呢，就行。咁其實呢，當時呢，佢都有啲前輩呢，就提醒咗佢嘅。即係話呢，其實呢個測試就好簡單嘅啫。你點樣可以容易啲過關呢？就係就算呢，你聽到啲咩聲都好，你都唔可以呢，就轉頭咁望後邊。只要你唔望後邊的話呢，咁就可以順利咁樣完成個測試嘅啦。咁啊，其實呢，喺開頭行嗰一陣間嘅時候呢，就都冇乜事嘅，即係一切都好平靜啊咁樣。咁我警察亦都呢，開始就覺得即係都唔係即係咁得人驚啫，即係咁樣試都係就求其做翻個儀式咁樣啦。咁啊，但係呢，當佢越行嘅時候呢，個山頂咧就開始起風，咁啲樹嗰啲樹枝嗰啲樹葉咧就即係吹到咧就沙沙聲咁樣啦。咁啊，其實感覺就有啲得人驚嘅。咁但係佢都知道嘅。咁你始終咧你山頂唔同即係地下啊嘛，即係好多時咧即係山頂就食風啲噶嘛。咁你起風咧亦都好正常嘅事嚟。但係咧就當佢覺得唔妥嘅時候係幾時開始咧？就係咧當佢咧行下嘅時候啊，佢就發覺咧佢喺背後邊咧就開始咧就有啲腳步聲咧跟住佢。咁啊，起初咧就即係一兩個人嘅腳步聲咁樣啦。咁啊，跟住咧就慢慢咧，好似啲腳步聲咧就越嚟越多咁樣。咁啊，個警察其實起初就諗嘅，即係可能係嗰啲同僚咧就即係走上去裝下佢啊，睇下佢係咪真係有做嗰個測試啊。咁所以喺後邊跟住佢。咁啊，所以咧嗰個警察咧亦都不以為意嘅。咁啊，聽到腳步聲，最初佢都冇理嘅。咁啊，但係當佢一度行啦，就即係行到其實差唔多行完嘅啦已經。咁但係咧，就好似先前所講咁樣啦，即係後邊跟住佢嘅腳步聲咧就越嚟越多。咁佢嗰時開始就覺得奇怪啦，即係喂，就算走上嚟即係裝我有冇真係行的話，咁啊頂多都係一兩個人嘅啫，都冇理由突然之間咁多人一齊嚟睇住佢嘅喎。咁佢啊即係個心咧就越嚟越好奇啊。咁啊開始咧就想咧就向後望，因為咧而且佢已經差唔多咧就行完嗰個圈㗎啦。咁佢心諗，即係雖然個前輩又叫佢唔好向後望啊。咁但係咧佢又壓制唔住自己嘅好奇心啊，咁啊又想向後望，咁佢心諗啦，就算向後望應該都冇乜大問題啫。咁基本上佢就已經差唔多行完噶啦，有乜事咪行埋嗰段路走咯。咁啊，於是乎咧到最後咧，咁佢就開始咧就真係咧停咗步咧，之後就轉身咧就向後望啦。咁啊點知咧就唔望就冇事啊，一望咧就俾佢嚇死。咁啊佢發覺咧，居然佢身後邊啊就有好多嗰啲咁嘅遊魂野鬼咧喺度咧就跟住佢背後啊。個個咧都不停喺度咧，就好似索佢嗰支即係香咧，即係飄出嚟嗰啲煙啊！咁佢當時咧就即刻咧就好驚啦！我咁大佬，你唔係一隻兩隻鬼喎，即係有好多喎！咁你即係個人啊，就算你幾大膽啊，見到咁嘅情況都驚啦！你冇話鬼啊，你淨係見到啲賊咁樣你都驚啦！咁啊，所以於是乎咧，佢心尾咧就驚到咧，就即刻咧就抌低咗支香，之後咧就向翻山嗰個出口度咧就走翻過去。咁啊，到收尾佢就落翻山啦，咁就冇事嘅，就冇嘢再跟住佢嘅。咁啊，就同佢嗰啲同僚就講翻即係成件事啦。之後佢有啲師兄都同佢講噶啦，即係話
叫咗你唔好即係向後望噶啦。點解個規矩要去點住支香咧咁樣行呢？原因咧就係咧，當佢點住支香嘅時候咧，就令到啲遊魂野鬼啊，即係見有嘢食啊，咁於是乎咧就會慢慢咧就跟住佢啦。咁啊，而且咧亦都會越跟越多。咁啊，其實咧，如果你唔向後望咧，你純粹行過咧，本來就冇事嘅。佢哋都只不過喺後邊咧就索啲香嚟食咁樣嘅啫。咁但係咧，你一轉身真係望嘅時候咧，咁就乜都俾你見到晒啊嘛。咁你正常人啊，梗係頂唔住，梗係驚啦。咁啊，所以咧就因為咁樣咧，就令到佢咧佢嗰個測試咧就失敗咗啦。咁啊，當然啦，咁啊份工啊繼續可以做嘅。咁因為呢啲就唔係一啲明文嘅測試嚟噶嘛。咁而佢啲同僚咧亦都本身亦都冇笑佢嘅，因為其實佢哋都知道嗰度猛噶啦。咁啊，只不過怪咧就怪在嗰個警察就唔聽人勸，就臨到最深尾都差唔多行完咧，就爭咗少少咧，都唔捱埋佢，就忍唔住向後望。咁啊，結果咧就搞到自己咧見到咧即係咁恐怖嘅一幕啦。嗱，咁啊，警察咧就有警察嘅即係試膽嘅方法啊。咁但係咧，相傳咧民間咧即係興咁樣玩嘅，而且咧佢哋咧就玩得咧仲恐怖。咁就喺啲之前我聽啲澳門嗰啲電台咧聽翻嚟嘅故事嚟嘅。佢講起啲人咧後生細個嗰陣時候咧就會點玩咧？佢哋就會咧揸架單車，咁就喺個山嘅山腳度啦。咁啊點3支香就插咗喺自己嘅單車個車尾度。咁之後咧佢哋就話咧，如果你咁樣踩單車上去松山上邊的話咧，你就會咧好容易踩噶啦。咁啊就話基本上咧就會越踩咧就個單車咧好似越嚟越輕咁啊，越踩係越快。咁啊又唔使用咩力咁樣嘅。咁就點解會咁做呢？咁啊原因嘅就同個警察嗰度講差唔多啦。因為咧你點咗3支香喺車尾啊，咁就有好多嗰啲鬼魂咧就即係跟住你咧就喺度索啲香啦，咁啊衝咗埋你架車度，咁啊即係變咗咧就啲鬼咧就幫咗你咧推車咁上下。咁啊因為就有呢股無形嘅力量喺度驅使啊，咁啊所以就可以令到咧試嘅人咧佢就越踩得就越快，就越踩就越覺得輕鬆啦。咁啊當然啦，呢個就唔鼓勵大家去試啦。咁啊，講開松山啊，咁啊，除咗即係警察試膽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松山本身嚟講咧，亦都有啲即係叫做靈異嘅傳聞啦。咁就話說咧，嗱呢樣係真嘅，即係當時打仗嘅期間咧，咁啊為咗安全計咧，其實喺松山裏邊咧有好多嗰啲地洞啊嗰啲設施嘅，咁主要都係當係咧即係一個防空洞之類咁嘅功用啦。咁啊當然啦，到戰後之後咧，咁嗰啲防空洞咧就荒廢咗啦。咁啊，其實咧當時啊，即係自從佢荒廢咗之後咧，其實有好多後生仔咧都會咧，即係中意入去咧就即係玩啊，即係當係探險咁樣咧就走入去睇嘅。咁啊，其實之前咧都有好多人咧都出過事啦，話嗰個洞裏邊咧就會有啲靈體喺度嘅。咁啊，但係收尾咧就政府嗰度咧就覺得咧就即係唔知邊個人提議啦，咁就話嗰啲防空洞咧本身咧就有個歷史價值喺度啊。咁所以咧就收尾咧就將啲防空洞咧就重修。咁啊，再開放俾人參觀，咁啊，即係增加呢個旅遊嘅景點啦。咁啊，但係咧開放咗之後咧，咁啊並未會咧就令到佢嗰個傳說咧就停止咗。咁相反嚟講咧，即係舊陣時可能就一小撮人咁啊，即係就探險先至會去嘅啫。咁但係你而家開放咗之後咧，就更加多人去啦。咁啊變咗咧，但係反而咧，即係個傳說咧就越傳越盛啊。佢哋好多人入到去咧，都話會見到咧一啲好似啲二戰大戰時嗰啲士兵啊嘅鬼魂咧，就喺個防空洞咧同埋嗰啲通道裏邊咧就行嚟行去嘅。咁啊，而據說咧，其中一個防空洞裏邊咧就有條樓梯嘅。咁啊，由山腳嗰度咧，咁啊直接咧就行上山頂。咁啊，好似個級數咧就話有99級。咁啊，通常你都知啦。咁啊，即係個個地方都係噶啦，全世界。即係玩數樓梯，即係撞邪呢樣嘢咧，就好多人都會話，即係去試一試嘅。咁啊，收尾亦都有人試咗試啦，一度喺度行到樓梯，就一度數樓梯級啦。咁啊，就係當佢咧真係差唔多數到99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啊，就有人拍佢膊頭啊，咁佢又嚇咗一跳啦。咁啊，之後轉身望一望啦，但係又發覺咧就冇人喺度喎。但係咧點知咧突然之間咧呢個時候啊，就有人咧喺佢耳仔邊裏邊咧就講咗句嘢，之後佢就話。佢話：你唔好出去啊，出邊好危險噶，你一定要留翻喺度啊！咁啊，當然啦，嗰個即係行嗰個人一聽到咁嘅説話咧，個心啊輪到佢更加驚啦。咁啊，於是乎咧，咁啊急急腳咧，咁就離開咗嗰個山洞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要提醒大家一句啦，如果大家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喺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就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好簡單，用文字或者錄音都可以。咁而投稿咧就可以電郵去咧呢個電郵地址上邊。
好啦，咁今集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